大家好，歡迎收聽費城 FK Talk Club。想知道我哋講啲乜？我哋就好似山草嘢一樣，噏得就噏，廢噏及。首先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，呢幾個禮拜呢，我係冇出現到嘅，而阿 K 就自己一個人呢，獨自錄咗好多個 show 出嚟，同埋一個呢係比較 hit 啲，叫做偷聽男人心，偷聽女人心。同埋佢係問咗4個問題嘅。喺呢個4個問題呢，會有好多回應啦喺入邊啦，同埋我睇咗啲都係比較比較特別嘅。所以今日呢，我請咗一個人嚟啦，同埋我同阿 K 都喺度嘅今日，咁一齊去探討呢4個問題同埋解答嘅。呢4個問題基本上係要啲咩元素啊，咁咩構思喺入邊啊，然後去分析出嚟咯。喂，係歡迎大家收聽嘅。咁頭先聽完呢，阿 F 呢喺度好象徵式咁樣道咗歉之後呢，咁而家我哋嘅訪問呢就正式開始啦。今日我哋好榮幸呢，就請到我哋其中一個朋友，但係唔開真名嘅。咁而家佢嘅花名呢，就叫話 Andy。歡迎，打下招呼先啦，介紹下自己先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年咧就係22歲，未婚嘅。妖呃人啦！未22歲結咗婚嘅就真係有啲可憐啦，係嘛？有啲啦。唔係，有時唔係嘅。如果你下俾個周秀娜我22歲結婚，屌咩啊？我12歲結婚啊，仲多。如果下俾個管家婆俾你咧？你要唔要？唔係，周秀娜係管家婆，我冇乜所謂嘅。周秀娜管家婆，我冇乜所謂。係啦，食飯又唔煮俾你。得啦，唔好吹咁多水啦。OK，首先就講翻嗰4個問題啊，嗰4個問題係，咁4個問題咧 outline 下咧，就係話究竟女仔喺接受你嘅過程之中咧，俾咩 signal 你係最緊要啦。或者你自己係最受嘅。你第2個咧就係話，唔係應該第3個，第3個就係熱戀時期。第2個咧就係話你係喜歡而家你嘅趨勢，你係中意男仔主動多啲啊，定女仔主動多啲？而最後嘅咧就係話break up 嘅原因多數，即係或者分手嘅原因係咩？咁我哋由第1個問題開始先啦。咁Andy，你拍過拖㗎嗬？係。OK，係。佢係答係嘅，佢係答係嘅，幾有自信。佢唔係答有，佢話係。等我問，男性定女性啊？你諗啊？可能係女性。咁真係有保留。有保留。咁唔使問，你應該成功過㗎啦。咁你喺追嘅過程之中，你以前你覺得你係你中意一個女仔？首先我覺得應該要探討一樣嘢先。第一，每一個男士或者每一個女士都會識人㗎嘛。你覺得有興趣嗰陣，你男女之間會做啲咩嘢去繼續保持呢個聯絡？其他人我唔知，但我已經有啲好猥瑣嘅思想喺嗰度入邊喺度浮現緊。咁即係你識一個女仔已經有啲好猥瑣嘅嘢浮現出嚟啦。半猥瑣啦。唔係咁即係你中意，咁即係你見到，咦呢個人幾順眼喎，你想繼續了哇！解。燈我以為你想咩？係繼續了解呢個女仔多啲，或者了解呢個男仔多啲。對方嘅 action 係啲咩咧？咁到男性解答先啦，不如咁我哋男仔會做啲咩咯？咁又係啊，梗係俾今日請嚟做節目嗰個先啦。由嘉賓開始。嘉賓，Andy 哥。咁即係咪講話，如果我中意一個女仔，我會做啲咩？唔係你心儀一個女仔，第一次見到，跟住你覺得幾有 feel 喎 ，OK 喎，或者可以考慮下，你會俾啲咩？你會做啲咩嘢？第一件事就梗係過去諗辦法同佢熟絡下啦，同佢 introduce yourself 啦，跟住 at least 攞個名先啦。哇！我通街都係喎呢啲。首先講翻頭先個問題啦，我覺得如果我係見到個女仔 OK 嘅，咁即係 impression OK 啦，喂。我覺得我會做主動啦，行去同撩佢傾偈。不過 at the same time，我會睇下佢嘅反應。咁即係如果有啲女仔呢，你係知道呢，佢係對你冇咩反應，你點撩佢傾偈佢都冇咩特別發展啦，或者會喺嗰度會 back up 少少。如果佢係接住去繼續同我傾嘅，咁即係有啲進展啦，即係咁嘅嘢，我會或者 next step 會問佢 detail 少少 information 啊，或者有電話可以 keep
keep 住聯絡先咯。因為你冇聯絡，你幾中意都冇用，同埋幾有 feel 都 keep 唔到啊。哦，Andy 你呢？咁我應該都會照住呢一步，不過其實而家未必一定要電話嘅，因為第一次見面就即刻問人攞電話，有啲女仔會覺得抗拒。Yeah, I mean, 所以呢世嘅有樣嘢叫做 Facebook 係非常之有用。Contact information 啊，應該係話，總之可以有一樣嘢繼續同佢保持得到。你一睇就知係 Andy 哥識溝女啊！你睇一係問人攞 Facebook 乜鬼嘢 information 都有晒。係咪 single 啊？喺邊度讀書啊？喺邊度報佢？哇！係咪你已經聽咗 Andy 同埋我啦？咁你咧，你會點做？咁你見到要 OK 樣喎。OK 樣去走去傾偈偈，即係唔係我會採取一啲比較係落色少少嘅。如果佢就係唔同我傾偈咧，我會 back up，但係我唔係話 back up，睇下個場合係有幾多人嘅。如果場合有其他人嘅話，我直情同其他人傾偈，我講得好好聽，好有趣，哈哈笑，大聲，令到個女仔覺得點解 left 我 out 嘅咧？做咩咧？後尾佢就會 join 翻 in 嗰陣時咧，我就會俾嗰個 attention 佢。俾多你 attention， 慢慢係咁，好似釣魚咁樣慢慢釣，慢慢。同埋咧，好似睇咗一套戲咧，佢話咧，每一個男仔咧，大家新識啦，同一個人新識，你係有一個 timing 嘅時間去得到呢個女仔 attraction。我記得好似30秒時間，就1分鐘時間。有冇3？呢個就所謂嘅 the first 30 seconds。係啦。咁你頭30秒其實基本好重要。女性係好靠一種 feel 嘅動物啦。OK。基本上上次咪講過嘅，話順唔順眼，有個我問咗個 friend，咁即係一個男仔靚仔，你係咪就會覺得 OK？佢就講咗一句說話，其實唔係靚仔就 OK，係睇下順唔順眼。但係順眼嗰啲多數都係靚仔啊嘛，係啦。咁呢嘢順唔順眼咧，我覺得都係咯，好重要咯。首先喺呢30秒你要準啦，令到佢覺得你係順眼，令到你覺得你係有趣嘅，你係 interesting 嘅。跟住第3樣嘢會令到佢覺得係有進一步嘅發展，或者會出嚟再食多餐飯，或者出嚟玩嘅。我覺得要做到呢一點係比較難少少咯。即係好多時你就千祈唔好係第一次見面嗰時俾佢睇穿晒呢啲底牌，你要留翻少少 mystery。有嘅，有啲人話，有啲人開始，有啲人唔保留，一次過掉晒出嚟，真係18般武藝灑晒出嚟俾佢睇，等呢個女仔覺得你係得嘅。不過有啲男仔咧，咁就係我覺得靚仔嗰啲都係保持有少少神秘感嚇，咁即係講啲唔講啲，我等你估。咪好似頭先我講嗰樣嘢咁樣咧，掉下咁。係咯，咁即係我就男人嗰啲一啖3糖3啖屎，就係呢種。哇，大佬，你將我哋咁武林秘笈你講晒出嚟嘅你。有人識用至得㗎，好似如來神掌邊個唔識啫？邊個識用啊你？哇，大佬，你哋轉咗咁耐都冇功，你咁樣一次過你咁攞晒出嚟，不過算。咁到下一個問題啦。咁問下 Andy 嘅，咁順帶一提啦，都可能問埋阿 F 同我啦。你覺得你會比較中意你自己做主動啦，定女仔做主動？同埋你覺得而家呢個社會呢個趨勢有冇變到呢？係男仔做主動多啲啊，定女仔做主動多啲嘅？我就覺得女仔就我 personally 我會 prefer 個女仔俾 signal 我去做主動，我而唔係咁。所謂嘅 signal 係啲咩咧？擘大個髀俾你睇咁，戳你啊！喺度得啊，嗨下你，sorry 啊！咁呢啲又過咗啲，呢啲直頭係我想撲埋過嚟啦。我覺得就好似平時就譬如話，譬如新相識佢俾得咩 signal 你？望住你咯，猛咁喺度，喺度拋晒生咁，喺度係咁成個醒獅咁樣喺度眨眼。後邊有人打鼓打平平咁樣。唔係我意思即係話，例如好似唔係話淨係你成日 stop 個 conversation 啦，你可以有時個女仔會揾啲嘢同你傾咯。嗰啲我覺得俾個好好 feeling 就係佢會想同我進一步去認識我。唔係，不過你有冇研究咗一個香港嘅趨勢，就係女仔第一認識你問你啲咩啊？喺邊度做工？喺邊度畢業？揾幾多錢？你會唔會覺得有？而家係多咗㗎，講真係咁即係問你，喂，你做咩工？喺邊度讀書？讀咩學位啊？打算將來有咩？你而家揾緊幾多錢啊？有人咁問過，我就真係答
我雖然唔係讀呢科，我就係真係答過 agricultural adjustment。冇自己諗下中文係點講 agricultural adjustment 係咪啊？調理農務係。後尾個女仔就冇同我講嘢咯。啊唔係，我真係會諗就話我讀 business 嘅，none of your business 咯。None of your business。唔係真係，我覺得聽佢話你真係讀個 nun 啊你。哇！唔係咁即係出嚟，我打算同你 say 下 hi 傾下偈，你居然同我講啲咁深奧嘅嘢，而你查我家宅。係咯，我又唔叫我大佬無端端問你，喂，你零售堂做邊行？你零專翁咧嚇，祖宗18代做啲咩生意？你身家有幾多？係咯，我好似查你18代咁。你對男人入罪咧，你嘅睇法係咩咁樣無端端？係你覺得揾唔到錢嘅男人符唔符合你要求？我諗你如果講到咁樣咧，啲女仔已經開始唔想同你傾偈嘅。不過我對你冇興趣。不過都係問翻阿 Andy 啦，你覺得你會 prefer 你做主動，就係個女仔俾 signal 你嘅？係。哦，咁樣你覺得但係而家你睇下出邊咁樣嘅咁樣講可能衰啲，出邊咁嘅 market 呢個咁嘅趨勢，你覺得而家係男仔做主動多啊，比較仲係定係女仔而家比較已經開始慢慢主動得多咧？而家我覺得會係女仔多，會多啲女仔會主動。不過其實好多時，我覺得佢哋度個心裏邊仲係好希望啲男仔會做主動，因為佢哋有所謂嘅堅持。哦，堅持係。好。阿邊堅持係一個我覺得 OK 嘅有堅持，不過堅持同吊高嚟埋兩回事啊。係啦。係啦，真係吊到好高，真係叉燒。係啊，真係你可以明白頭先點解我已經吊嗰下已經吊到好似走晒音咁樣，你都知道有幾離譜。係咪真係佢哋真係吊高嚟埋，同埋好多時眼角高啦，同埋佢哋真係，我覺得唔係唔啱，係有啲要求係啱，不過唔要求同苛求又係兩回事。我覺得你要求一個男仔對你好，咁我覺得好正常。你苛求一個男仔要咩嘢都俾晒錢嘅，咁我覺得呢種係苛求咯，變咗。我覺得女仔最大嘅一個，即係我覺得唔係一個問題，只不過係一個現象，就係佢哋往往將自己嘅夢想變咗做理想，由理想就變咗需求，由需求就變咗做一個必要。點解而家香港會出現一啲咁嘅港女啊？話公主病，任何嘢就係佢哋有夢想，佢哋想得到嘅白馬王子點樣俾到咩佢，但係佢哋應該要明白現實中唔係成日咁樣俾到佢嘅喎。後尾就變咗一個理想啊！我應該朝住呢個目標去進發嘅。後尾就變咗一個叫需求，就係佢揾嗰陣時就會即係好似一張紙咁樣，一張 ballot 咁樣，佢就會慢慢填。後尾就會變咗一個必要嘅嘢。你要問我嗰啲嘢啊，你有嗰啲先算啦。唔係，同埋有一樣好得意就係佢要 set 緊男人應該要有嘅 characteristic。男人應該要 gentleman 啦，幫你開門，幫你開車門，幫你拉凳，要幫你着褸，要幫你攞手袋。其實你覺得呢啲係問題咩？我成日都做。幫佢着褸，幫我攞手袋。咁即係我認為攞手袋呢樣嘢咧好特別嘅。攞手袋我係堅持，我係唔會幫你攞。不過如果你買親啲咩，我幫你攞晒佢唔緊要。不過手袋我一定係唔會。點解呢？手袋基本上你哋帶出嚟㗎嘛，同埋女裝手袋孭喺一個男人身上，你唔覺得好有問題？咁女仔就可以咁樣講，即係串少少啦。我而家答到佢一個女仔嘅心啦。我哋帶出嚟，你哋發生性行為嗰陣時，個袋都係你帶出嚟，點解你要擺入我嗰度啊？哇！你已經好窒啦，你已經好窒啦。唔係，同埋我個觀點可能有少少唔同啦。我覺得應該 man 啲嗰啲咧，即係嗰陣時細個，就算高中都聽過 It takes a real man to hold a purse。咁我自己就玩晒嘢啦。後尾我話 It takes a gay man to own one 啦。但係係啦，我覺得你係幫個女朋友可以攞起呢個手袋，就係證明咗佢喺你心目中有一個重要嘅地位，直情你可以放低自己嘅地位或者尊嚴，即係唔係話放低晒，有啲原則仲要 uphold，但係不過我呢個個人意見啫，我感覺上就係一個女仔，既然你係攞得呢個袋出嚟，咁就係一個身份象徵啦。譬如話，我想要個 LV 袋，咁你買翻嚟有嘢俾要個男朋友攞嘅。你唔覺得係好似係一種好怪怪地嘅咁？同埋有一樣嘢我唔明點解女朋友，我唔知阿 Andy 點樣睇法。
你送個銀包俾我，啊個銀包仲貴過我入邊擺我啲錢。係你買過嗰啲咩嗰啊 LV 啊 Co 即係 LV Coach 女人用嘅，即係你買過無端端 CK 啊 Guess 嗰啲咁樣嘅，大佬你可能隨時買個百幾200蚊嘅銀包，大佬我入邊現金啊都冇百幾200蚊啊！你買個咁貴，但係我無端端我攞個百幾200蚊嘅銀包，我入邊再得個5蚊、10蚊、20蚊、25蚊。你而家真係好似你送呢份嘢嚟，你踩我定鄙視我？唔係喎，翻返去嗰個問題，咁你覺得 Andy 你覺得幫你女朋友或攞手袋點樣先？咁即係佢話佢一去到佢屋企接佢嗰陣，然後出街，佢就掉個手袋俾你㗎啦，然後你就一直咁攞，跟住攞到佢翻屋企，你就交翻個手袋俾佢。你覺得呢一個係啱嘅錯咯？你接唔接受到啊？反而係你接唔接受得到？我接受唔到，因為我覺得幫你一時譬如你去揀衫嗰陣時咧，我幫你拎住嗰啲 OK 嘅。我都係講嗰啲啊嘛。No！而家香港嘅趨勢，你有冇見過佢哋真係一個男仔拖住一個女仔嘅手，個女仔咩都冇攞喎，個男人就夾住佢個手袋喺度咁行啊！咁佢同一個掛衫架有咩分別？係冇分別啊！我啱啱講話攞手袋嗰 part，咁即係你有必須，譬如去廁所，你唔方便帶個袋或者試衫揀衫啊，或者做緊啲嘢嗰陣咧，我幫你攞係唔緊要。不過個問題唔係 expect 我長時間咯，譬如話長時間攞住個袋喺條街度咁行咯。加埋我覺得一個同埋有幾重呢個袋？好重下㗎可以嚇。我就係試過咁樣啫，同一個女仔去街，就算佢唔孭手袋咧，但係佢所需嘅嘢同埋我所需嘅嘢，我可能我會孭個書包咯。係。咁樣我 OK。呢個好大問題啦！你已經成日講男人你孭書包嘅。港男特點之一，孭書包背囊。書包背囊。係，咁即係成日孭住個書包啦。係，我睇嗰個星期日檔，我係有講到呢 part 孭書包。但係你話其實女仔我明白佢需要帶嗰啲嘢，佢就有啲重要嘢。係咯。係。不過好多時真係我見，咁即係我睇啲訪問嗰啲咧，真係見到啲男人即係孭住個手袋。我可以覺得呢一種趨勢會係真係講到食肉女同埋食草男人嘅，佢哋話我哋男人唔得啊冇能，其實係邊個造成呢？如果你冇呢個要求，我哋係唔需要孭手袋，咁我哋或者會有返啲尊嚴喺度。同埋你要我哋孭呢個手袋，你覺得我哋真係願意咩？係叫冇計咋，唔幫你孭，你又話我哋唔夠張，同埋又要分手又要成咁，我哋愛你，所以去孭呢個手袋。不過你哋有冇諗過我哋嘅感受呢？呢啲就留翻下一個我嚟做一個好好嘅 question 啦。到我哋真係開始訪問女仔嗰陣時。係，我哋有女仔嗰 part 嘅，今日就全部男嘅。齋男班啦今日。係，就 move 翻去下一個 question。佢第3個問題啦，Andy 哥問你啦，OK，咁你啱啱開始溝到嗰陣時啦，就好多人俗稱都叫熱戀期嘅。咁你熱戀期嘅時候呢，你需唔需要係話有啲好親昵嘅名稱？同埋你覺得通常熱戀期對你自己嚟講，或者你自己嘅個人睇法，究竟熱戀期係可以係幾長，係可以去到有幾親密嘅咧？咁首先個名稱呢個親密啲嘅名稱嘅呢個 topic 咧，就係我覺得熱戀期係幾耐？第一，熱戀期幾耐？咁我覺得就熱戀期對於我嚟講就3個月至6個月。3個月至6個月，係。嗱，大家女聽眾聽到啦，佢玩嘅限期咧係3個月至6個月嘅。大家埋嚟睇埋嚟揀3個月啦，6個月啦，3個月6個月埋嚟睇埋嚟揀，大平賣啊，大平賣啊！喺熱戀期倉底大出血啦，熱戀期大平賣。3至6個月，3個月6個月，唔係1至2個禮拜。免款期啊，免款期。唔係，不過唔好吹咁多水先。係，繼續講翻熱戀期，你覺得3至6個月？係，因為我覺得係呢段時間咧，呢一對男女咧，通常會做一啲佢哋平時唔會做嘅嘢。你講緊啲乜嘢啊？唔係，當你係一個熱戀期咧，你係會
會周圍去玩啊，周圍去睇下其他新嘅嘢啊，咁即係兩個人，哎呀我哋兩個人去過呢度，兩個人去過嗰度。不過當一個熱戀期過咗之後呢，你會發覺你哋會喺屋企係多過喺出邊。係。譬如話去睇戲啊，唔好嘥錢啦，或者出去食飯啊，我煮啦，係咯。唔係，that is if 係嗰個女仔係識同埋想煮嘢喎。識同埋想煮，唔係㗎，唔識煮佢都會煮。咁因為我哋有幾個朋友啦我叫阿 S 啦，OK 大家知道邊個咯。咁佢真係成日都韞喺屋企㗎嘛，佢哋兩個，佢哋唔覺得悶㗎喎。哦。佢哋兩個係接受咗呢套嘢，佢哋以前係成日出去嘅，我知道。跟住我覺得個熱戀期係過咗，就開始過翻啲平淡有少少老婆老公 feel 呢啲咪小鳥依人咯。呢啲咪小鳥依人咯。不過佢哋兩個都有話悶嘅喎。但係佢哋又唔出去。係。即係你嘅意思係想話佢哋嘅熱戀期已經過咗期。佢哋已經過咗，係呢個係事實。咁我覺得係一個階段嚟嘅，你過咗熱戀期，你要過到一個平淡期同或者呢個平靜期。你一過到呢個平靜期，其實講真，如果嗰個女仔或者嗰個男仔肯同你一齊去度過呢個期限嘅時候，我覺得已經可以去到談婚論嫁或者去甚至去同居咁樣嘅。Andy 哥，唔好就係我哋齋噏咯。係，同埋熱戀期咧會做啲咩咧？係你熱戀期你做咗啲咩啊？我覺得熱戀期嗰時咧，就兩個人會有少少目中無人啦。例如好似你我喺行下街，無啦啦開始嘴對方，你完全覺得四方面係冇人嘅。哦，咁唔怪得嗰排你冇繼續。就好似你成班朋友出去玩咁啦，你可以成程係完全唔同第二啲人交流，淨係同你個 partner 喺度交流嘅。當我哋你交緊啲咩？交緊啲咩流？交流好多方面㗎，睇你點諗咯。口水上嘅交，口水上嘅交啊！吹水。咁所以好似你頭先講啦，去咗當熱戀期過咗之後，就會有個平淡期。而我覺得喺呢個平淡期咧，雙方面就會開始學習點樣 spend 少啲時間同對方，用多啲時間用做自己嘅嘢，而開始即係去適應點樣可以同對方嘅一齊嘅時間慢慢減少。OK。而佢當咗呢段時間，其實我覺得平淡期係一個可以話好長或者好短嘅 depend on 兩個人佢哋嘅點諗。而有啲就可以拖得好長好長嘅平淡期，而到咗好似5-6年都未必適應到呢一個階段。係啊，我都適應，好似5-6年都未必適應到。係咪真嘅？咁即係好似熱戀期好新鮮㗎嘛，咩都好好喎，咁即係咩都可以嘗試。當你嘗試過好多嘢之後，會去到一個平淡期啦。平淡期女性多數都話：你同以前都唔同嘅，你以前都唔係咁嚟對我嘅。好多時有啲咁嘅説話，你以前都開門俾我，點解你而家冇？或者以前你會成日出去嘅，同我一齊。不過而家你都成日都就係留喺屋企。好多時就因為呢啲少少嘅拗撬呢，然後覺得大家會有少少唔開心，所以平淡期係幾難過下嘅。不過如果過到之後呢，就係一個幾好嘅進展咯，喺感情方面。我覺得我就好似整一罌臭豆腐一樣。臭豆腐。係。感情猶如臭豆腐。冇錯，臭豆腐。10蚊3件。就好似你熱戀期咁嗰陣時，你睇落去係真係好新鮮，因為你用啲新鮮嘅豆腐走去醃。後尾等到佢開始發毛啊發酵嗰陣時咧，你覺得好似你又好似睇到佢第時會變到一嚿臭豆腐，又好似 OK 好食咁樣，但係你又睇落去而家好似又發霉又發臭咁樣係又成，咁你又唔係好想話唔想放棄，但係又唔係話想太多嘅接觸。後尾你過到呢度咧，真係可以拗到一嚿臭豆腐嘅時候咧，咁你中意食嗰啲啦？我好中意佢嘅臭豆腐比喻，其實你可以用紅酒，可以用芝士，可以用 yogurt 嚟比喻。其實你本身係咪好中意臭豆腐？有少少中意食咯，我 OK 嘅。嚇！佢香得嚟，臭得嚟，我好中意喎呢嘢。係咯。食落去有少少脆脆地，有啲酥酥地。我覺得係啱嘅，咁即係睇下你可唔可以過到呢個階段。譬如阿 K 話齋啦，咁譬如你醃到一半，你覺得臭，你倒咗佢，咁咪好似分手咁咯。咁如果你真係可以捱到最尾，
跟住攞出去炸咧，就係結婚嘅階段。嗯。係，咁你就可以。係結到婚，你都可能話你佢可能嗰個豆腐炸得太辣，你又抌咗佢，就好似離婚一樣。你有可能辣或者係太過臭，太過臭。但係都係因人而異啦。但係頭先阿 F 就講咗另外一樣嘢，就好似話佢訂嗰煲臭豆腐就好似話分手咁樣，咁就可以 lead 到去我哋第4個問題啦。咁